姐，揾個男打數，揾個。我老豆喺屋企，咁我睇到新聞話着火，咁我就 WhatsApp 我老豆，跟住佢嗰時先知原來着火，因為而家做緊大維修咧，其實啲窗啊閂晒、封晒，入邊係唔知出面發生咩事。佢平時啲工其實都聞到煙味，係咁冇咁，佢都係管理處通知話冇事。我就睇唔到有冇響警鐘，有冇聞到燶味啊？聞唔到。隔離佢後邊走啦，嗰時都有撳我門鐘啦，我都叫人走㗎啦。心情都唔知啦，見步行步啦。依家諗下今晚喺邊度瞓覺啦，因為應該都翻唔到屋企㗎啦。我哋屋企人全部喺屋企啊，全部喺屋企啊！變咗你留翻啲力氣去揾屋企人，更有用明明。覺得好難受咯，完全冇人幫到咯，唔知政府做緊咩咯。梗係心情梗係唔好啦，即係冇晒係咪啊？消毒，即係啲消防員都慘啊，真係。就見到好幫上面好多人需要幫助，咪就送一啲水同埋飯咁樣過嚟呢邊俾有需要嘅街坊咁樣。都住咗大埔20幾年啦，真係第一次發生一件咁即係令人傷心嘅一件都社區大事。社區嘅嗰個 cohesion 好勁啦，我哋見到我哋有能力嘅咁幫到幾多就幾多咁樣。現場嘅情況係逐漸受控，以消防處處長評估，佢哋係有足夠人手同埋能力係控制同埋撲滅到火場嘅。我係極度重視今次嘅事件，我哋會作全面嘅調查。If any citizen lost contact with their friends or relatives in relation to this fire incident, please call the Casualty Enquiry Unit hotline, which is 1878 999.